好啦，我哋講個故仔先。我們的身體喎，哇！睇下呢本書係講咩先？講身體喎，我哋嘅 body 喎，我哋嘅身體。哇！呢個係乜嘢？係啦，鼻啊！一，我有一個鼻子。mouth 係喎，一，我有一張嘴巴。你個嘴巴喺邊啊？指翻俾媽咪睇，係喎。二，我有兩隻耳朵。你個耳朵喺邊啊？指俾媽咪睇，係喎。OK。二，我有兩隻眼睛。係喎。跟住呢個咧，十，我有10隻手指。俾媽咪睇隻手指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十，我有10隻腳趾，係喎。好啦，呢度講乜嘢啊？男孩說：我的牙齒比你多。你睇下佢，你睇牙齒喺邊？俾媽咪睇。啊，呢啲係咪牙齒啊？女孩說：我的頭髮比你多喎。你啲頭髮喺邊啊？係啦。OK。